OK，我哋今日一齊玩個 daily challenge 啊！咁啊，亦都係照舊啦，先由9開始睇下，8、7，主要就係睇下有冇啲嘢可以減到啦，譬如 roll 7呢個7啦。roll 7嘅第9個9宮格嘅roll 8啊，講錯咗。咁啊6、5、4嘅第7個9宮格咧就有得直打啦，因為得一個啫。咁啊第8個9宮格都有啦。咁啊跟住咧就見到第6個9宮格咧就可以減第3個9宮格嘅4。咁然後咧喺度咧又可以講講呢個咧係一個 X ring 嚟嘅，我哋叫做 X ring，即係簡單咁講就係佢哋因為依兩個 column 咧，淨係得兩個可能性啊嘛，即係一係呢個4，一係呢個4，一係呢個4，一係呢個4咁樣啦。簡單咁講，咁啊，所以其實咧打落去嘅 roll 嘅4咧都可以刪除晒佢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刪除依3個4啦。OK，咁啊繼續去3咧就呢度可以減到呢個3啦，因為淨係得第一個 column，第一個9宮格淨係得呢兩個3啊。咁啊可以減走呢個3咧，就直出呢個3啊。咁我又俾我見到咧，就係呢度有6767啊，我哋叫 matching pair 或者 link pair 啦。咁所以咧我可以減走呢一個 row 8嘅所有6同7。咁啊，我哋就可以減呢兩個6啦。咁你減完呢兩個6咧，你又見到呢個可以即係呢個第8個9宮格嘅6可以減走第9個9宮格嘅呢個6啦，因為佢係叫 pointing 唔知乜鬼唔記得，但係即係佢因為呢度淨係得呢度係6啫嘛，咁所以呢一個 row 呢個唔會係6啦，咁啊出到呢個6。好，咁我哋繼續5啦、4啦、3咧，亦都同一樣啦。呢度都係得兩個3，就可以減走依邊嘅所有3。3就唔要啦。咁啊2啦。但我有機會睇漏㗎嚇，有機會睇漏，所以咧就亦都加咗啲數字之後咧，成個圖都會轉變咁，所以重新睇多次咧。9、8就見到個單丁8喺第9個格仔啦。8、7、6、5、4、3咪見到第9個9宮格有單丁啦。咁啊見到埋第1就喺第8個9宮格啦。咁啊又見到一啲單丁1，我哋可以填晒啲1。今次1早着先機喎。好，
俾我睄到呢度第8個9宮格有個叫 triple 28258258，即係呢3個數字一定係呢3個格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減走晒呢度嘅258。咁啊 OK， 咁我哋減咗先2啊5啊冇8，咁啊但係出咗個9嘞噃。咁啊見到個單丁9 OK。咁啊嗱，我哋而家大概見到咧，依個 row 8依個 row 7咧，都係叫做 matching pair 同埋 triple， 咁其實都我叫做完成咗啦，即係減到冇得再減。某程度上可以唔使再睇呢兩個 row。咁啊 OK， 我哋繼續。我哋又重新掃多次啊，因為睇就咁睇數字係最好睇嘅，即係最咁啊見到啦，見到有個單丁喺呢度，睇數字係最好睇，最簡單啊，因為唔使諗啊。咁啊4，嗱，咁啊又睄到呢度有200喎，咁可以減走依一勒嘅200同埋依一個9宮格嘅200啦。咁啊我哋減咗先222，因為咧呢個好勁咧，就係佢一定係喺依兩格咯，200啊。咁啊減走完之後咧，你見到個4啊，single value 4啊，咁啊4就完咗啦。3亦都俾我見到個 single value 啦。咁啊嗱，所以你見到咧剩翻呢啲咧咁嘅 pattern， 其實就冇得減啦，因為 X ring 嚟啊嘛。頭先介紹過，佢一係依個3，一係依個3，一係依度係3，一係依度係3。咁啊，你冇得減，咁啊可以唔使再睇3噶啦。其實，除非等佢再有變化咯，佢再有變化咧，你先要再理佢啦。6咧又見到呢度可以懟落嚟，減走呢個6啦。咁你減走呢個6咧，就即係呢個係單丁6啦。咁啊，見到個3喺隔離啦。咁啊3就完咗啦。咁就好，繼續望下先嚇。5、6、7、8、9。單丁9，咁啊完埋。今日見到個單丁5啊，見到個單丁5喺呢度。好，咁啊做咗佢5啦。嗱，咁你其實咧而家你都見到啲 pattern 啊，譬如呢個 matching pair 就 clear 晒嘅啊，呢個唔係 matching，呢個 X ring 就 clear 晒㗎啦。咁就唔好理佢啦。咁啊見到個單丁7，咁我哋又做個7。咁啊跟住都呢度啦，可以減走呢個7啦。哇，爭啲撳錯。咁啊見到個8啦，8亦都係頭先有冇記唔記得？呢個就係 X ring 咯，又係一係依個8，依個8，一係依個8就拉依個8，所以又冇嘢好做嘅。咁啊，見到個2啦，咁啊亦都減咗個2佢啦，222 8，8，咁啊一個單丁5啦，一個7啦。7，今日呢鋪都幾易下喎，2， OK， 咁啊順利完成我哋今日嘅 daily challenge。今日係easy嘅。